Hello，我係米草啊，又嚟到我哋嘅突舉一發啦。我係夏天啊！喂，咪嘈，我哋今次突舉一發又有啲咩突發嘢同大家講啊？吓，你唔知啊？好 hit 㗎喎，咪觀塘 APM 打女咯。就係嗰個打女事件啊！係啊，超犀利喎！呢個哇，我夜晚因為太早瞓，我又好少睇新聞喎。夜晚我通常都係朝早睇食飯嗰陣睇嘅，嗯，跟住到今日朝早一睇嗰陣，吓咩料啊？勁大力推個小朋友喎，仲要年紀大嘅阿婆一嘢推完之後咧，仲要再刮多下，雙重襲擊。雙重襲擊啊！係啊，我今日喺各個社交平台都見到呢件啊熱話嘅事情啊。但係其實事情大概係點嘅呢？發生咗啲咩事犀利咯？就係個家長見到小朋友兩個一齊喺度玩，喺度爭，咁就睇唔過眼，喺度教訓個小朋友，跟住就從而開始一個好嚴峻嘅事故啦。哦，嗰個嘢我就見到開頭見到嘅時候呢，就補充下啦，係見到一個老人家，有個紅衫阿婆，我記得紅衣女性啊。紅衣女性咧， 68歲嘅婆婆。係之後咧，佢就推開個小朋友一巴打咗埋去。之後咧，另外咧，我就見到咧，就仲有另外一啲 angle 好犀利嘅。咁啊，上面又有啦，咁係一個側邊都有嘅。咁啊，上面嗰個咧就係會影住有個影下事發嗰個男同嗰個媽媽，就攞住把雨傘咧，就喺度督人啦。同埋咧，亦都有去抽扯佢個另外嗰個女性嘅頭髮嘅，即係嗰個女童嗰個媽媽。嗯，係啊。咁之後咧，其實呢件事咧，仲因為咧，另外嗰個 angle 睇到咧，就會有見到有個正義哥啊。你有冇見到係正義哥？係啊，正義哥真係好威猛啊！係啊，呢個係犀利㗎。好多人都話，唉，點解喺呢啲咁正義嘅老公通常都係人哋嘅咧？但係如果我覺得其實我在場，我都會火遮眼嘅，我都會走過去教訓下。就算無論發生咩事都好，你即係你推一推個小朋友，我覺得都嚴重㗎啦。仲要咁樣咁大力推佢落地，跟住又推佢一下，跟住又要掌摑佢咁樣。係啊，嗰下我見到佢掌摑得好犀利啊！成個妹豬係彈開咗，我見到。咁所以從阿我真係戥個小朋友個 pat pat，我真係戥小朋友個 pat pat 陰公咯，咁大力跌落去，哇，不得了啊！係啊，心靈受傷啊！同埋由阿正義哥個 angle 去睇嘅話咧，其實係完完整整咧，係好似球證睇住判罰12碼咁樣噶，即係個犯規情況。我同你講，佢係正正就係望住嗰個老婦人，就係一巴打埋佢嗰個 angle，所以佢就會咁火滾啊！正義哥。但係我覺得太遲啦，到最後個媽媽即係雙方嘅媽媽開始喺度繼續撩交打嘅時候咧，嗰下已經遲咗。口角，因為其實係係啦，口角，咁就係嘅吳姓嘅婦人啦，係吳姓女士啦，佢就同女童嘅媽媽，即係徐姓嘅女士喺度爭執啦，跟住掌摑啊、扯頭髮嘅時候，開始之後發生呢啲事，話要報警嘅時候，個男性嗰個正義哥先出現，我覺得遲咗啦。如果最好嘅時機係真係趁個小朋友俾人掌摑之前已經兇出嚟嘅話咧，哇！真係值得鼓勵。哦，呢個我覺得就係冇如果噶，因為如果你佢唔打，唔係咁激進嘅行為啊，咁樣嘅時候，即係阿梁父啊，阿梁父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其實阿正義哥係唔會咁出到嚟嘅，冇咁正義嘅。哇！你俾咗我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就算 even 佢唔係我嘅小朋友都好，咁係一件太過分嘅事。係啊，佢打到佢就跌咗落地下。咁之後同埋阿梁父啦，阿梁父啊，都係佢哋啦。梁父即係吳女嘅母親啊。阿吳女啊，應該叫做吳女，即係嗰個打人嘅媽媽啦。
嗰個兇人嗰個，佢亦都走去兇阿正義哥㗎。我見到佢嗰段片係直頭你邊隻眼見到啊？即係佢仲要繪形繪聲、指手畫腳咁樣咧。邊隻眼你講啊？邊隻眼？之後屌你我嗰下真係屎眼啊！仆街咁啊！我使乜同你講邊隻眼啫？正義哥又幾犀利㗎喎，佢直接去問阿梁姓婦人，即係阿婆婆咁樣啦。跟住個婆婆又認喎，又岌晒頭，係啊係我打㗎，好威咁樣，係我打㗎，唔點辦？係啊。咁又覺得啊，你打人咁有道理喺度拗翻轉頭嘅？係啦，理直氣壯啊，仲可以即係你出手打人嗰個，仲可以咁理直氣壯咁樣去講呢啲嘢。係咯。咁但係咧，固之然啦，事情咧，其實我哋都係憑住我哋而家見到嘅所有網上嘅推測啦，即係我哋始終都唔係嗰個證實嘅 angle 嘅。都係。但係佢哋嗰個而家咧現有我哋會見到啦，即係最新嘅後續啦，因為今日呢件事其實叫做炎上啦。亦都有各大嘅起底組咧，已經見到阿媽媽，即係嗰個范婦人嘅女士，范姓已經知道佢係內地女性友，已經揾咗佢咧。佢係其中一間保險啊！我見到呢個咧 AAA 咧猛料啊，即係佢係一個 AAA 嗰度做噶嘛。之後咧佢被起即係俾人收晒所有消息啦。係啦，佢哋揾到啦，揾到直頭揾得黐線。我發覺真係科技網絡發達。咁正常嘅，好難正常其實嘅，因為喂大佬啊，你仲要其實係個婆婆咁樣啦，佢喺地下執把支，執完之後咧又唔知想點喎，你要係整理要有條理嘅，咁你咪放翻低，執翻喺自己行李嗰度咯。但係唔係㗎，佢拎起手㗎，跟住吳姓嘅婦人咧，好順手咁樣又攞翻住把遮喎。笠架撐咁樣喎，跟住長期唔放低啊咁樣，跟住後尾發晦氣又掉翻低咁樣。啲人話佢呢個動作好型啊，係咪練咗好多次？應該係咪喺屋企打仔打得多咧？掉低啲武器嗰陣咧，特別順手，特別慣。呢個好正常會係咯，因為我可以同你講，其實如果阿梁婦人、阿老婦佢係會咁樣去咁順手可以出手咁順手去打到一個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可以同你講，佢哋喺本身原生家庭裏邊，或者佢哋平時亦都會做呢啲嘢咯。但呢啲都係我哋嘅猜測嘅啫。但係因為始終我哋唔係嗰一方，唔係佢哋嘅身邊人咁樣。冇錯，我哋都係突嗰一發喺旁邊去睇嘅。咁啊，去到而家我哋最新最 update 啦，就係 AAA 咧。已經即刻全面封鎖晒所有嘢，亦都同呢個吳女啊割席啦，即刻改嘅話，佢已經唔係我哋員工。咁都係㗎，咁你又對公司有影響，有嗰啲係咯，牽涉到呢個公司嘅名譽啊。係啦，作為一間全球上市嘅保險公司嚟講，呢一個影響利益咯。呢一個係佢做得最保險嘅方法。即係網上好多人喺度話㗎，勁多人話我如果我想買保險嘅話咧，有咩保險係可以包到我嘅小朋友係出街俾人打都可以 claim 到啊嘛。係啊，呢個一定係揾佢報啦，呢個就唔係講笑啊！如果唔係佢點解咁理直氣壯可以打人哋嘅小朋友咧？係啊，佢襲擊啊嘛。咁呢啲要睇下佢有幾熟悉啲條款啦。咁係啊。係啊，保險佬有邊個咧？肯定啊，大佬。但係佢呢一單嘢，佢其實咁佢哋有幾多條款係背得晒先得㗎？保障佢哋自己嘅一定會背得晒嘅，同埋佢哋負責 claim 錢㗎嘛，同埋。佢其實而家係要保障嗰樣嘢咧，係點樣可以打人哋，而亦都得到應有嘅保障，即係可能報翻你隻手掌咯。但係我咁樣都覺得個男仔都幾慘喎，佢應該啱啱先小學咯。冇錯啊。咁個小朋友應該會影響聲譽，會俾其他同學仔 bully 㗎。呢樣嘢絕對地係，因為尤其是而家網絡發達到咁樣咧，好多時你做咗啲乜嘢，就算你 even 你係張智霖個仔啦，你翻到學校都俾人知道，你都有機會俾人 bully 噶。都係啊。
冇錯，唉，真係睇到呢個都知道有少少心酸。其實，但係我又見到呢個事情嘅發展喎，即係而家係冇人去會講話隨性咧係咩內地，即係就一嚟到咧，因為你打人一定係唔啱噶啦。我哋而家直頭係幫你不幫親，我覺得一定係以事論事咯，唔會因為話個家長一個係大陸嘅，一個係香港嘅，而淨係幫香港咯。即係你邊邊道理啱嘅，幫邊邊噶啦。咁你依家係傷害得最重啊嘛。冇錯冇錯。同埋咧，根據我哋最新嘅消息啦，我哋睇翻上網已經有人講咗噶啦。其實咧，佢哋已經係涉案噶啦嘛。係啦，咁佢哋咧就都係會俾人哋咧3個都有被呢個涉嫌啊，做呢個公眾地方打鬥啊。而呢個阿紅衣婆婆啊，再加多一條普通襲擊罪啊。今朝我喺度研究緊啊，可唔可以入條罪俾個婆婆啊？叫做虐待兒童啊！喂，你咁樣好誇張喎！虐待兒童係咪啊？即係都算虐待兒童啊，雖然打1-2下。喂，你打而家唔係噶啦，你打1下都虐待噶啦，冇啊，真係噶。係啊，所以點解啲新聞冇寫虐待兒童嘅，得個普通襲擊咁細埃嘅？好細埃咩？咁都係，但係其實都係天怒人怨噶啦，我覺得。我哋唯有等睇9月3號提堂啦。係咪？好快。我哋都冇嘢可以知道噶啦，依家。9月3號就會提堂啦，係嘛？其實最重要啦，都係嗰一點啦。小朋友嘅事，即係爭玩具，其他嘢就係經常都會有嘅。但係我睇到嘅一點就係，點解佢哋兩個會互相有推，即係就算推撞又好，其實佢哋有互相打過噶嘛，兩個小朋友。係啊，其實係好反映你哋本身原生家庭裏邊咧，本身平時點樣教育噶。咁其實兩邊都係有少少唔啱嘅。小朋友。咁你小朋友爭玩具，你推度，又爭玩具已經喺度推嚟推去啊，咁樣。兩個都野蠻啦，其實。所以停一停，諗一諗。你意思只係生小朋友係嘛？係情緒唔啱嗰陣啊，要爭要勝要發泄都好，你有咩事你咪講咗道理先咯，即係你唔好搞到啲小朋友成長都係一個問題，你淨係用個情緒去控制所有事。即係好似依家咁，你喂小朋友爭玩具，呢啲家長咧忍唔住情緒咧打打鬥鬥咁樣，嗱依家要承擔呢個法律責任啦，係咪幾唔好先？依家真係以身作則啦。而家好嘢啊！而家最好嘢嗰樣嘢咧，係真係一件事裏邊其實本身日日都係打鬥呢啲情況噶啦，但係一有嫌上咧，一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咧，而家就哇一日左右就已經完全大起底，即係好犀利，我覺得真係唔係講笑，所以真係唔好做壞事。都係嗰句啊，人在做天在看啊！而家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天眼通啊！同埋尤其是咧，得互聯網咧，資訊科技咁發達啦，幾日就可以起到利大，所以千祈做任何嘢點樣猛都好，真係要三思。三思。你又有咩睇法咧，米曹？有咩睇法啊？咁平時我個人其實都幾忍得嘅，好多事都會置身於事外啊。即係咩都唔關事，咩都唔係我理嘅，即係好冷淡、好冷漠咁樣嘅，我係。所以我覺得有咩事咪報警咯。咁你一定係有人幫拖最好噶啦，或者有律師幫拖，有法律去制裁，咁係應該係最好嘅。保障一下大家嘛。係啊，保障一下大家。其實警察叔叔都係保障緊我哋嘅，最重要係。差唔多涉嫌刑事啊？呢個佢普通襲擊罪係刑事嚟噶，唔係即係唔係嗰啲咩民事訴訟定乜嘢嗰啲嚟噶，因為佢係襲擊人啊嘛，傷害到他人身體啊嘛。因為我好少會有呢啲事發生咧，所以我就好少會留意呢啲案件。開頭我仲以為係民事嚟嘅，因為始終大家都係市民咁樣去打鬥啫嘛，都唔係涉嫌啲
錢銀糾紛啊，或者涉嫌一啲利益損害嘅嘢，所以就覺得應該都係民事自己和解啊，或者自行去。你講哦，原來刑事嚟，我先了解到，哇！即係你打個交啫喎，幫個小朋友爭啖氣啫喎，咁就要拜拜啦。係啊，你呢啲全部都係刑事責任嚟噶，打人喎，大佬唔係打個交啫喎，咁樣啊？你就算喺車廂度有好多行為不檢嗰啲嘢，都係刑，我覺得都係刑事嚟噶。但係呢個咧都要上網，大家自己查翻啦。即係希望大家喺呢啲事情裏邊，亦都能夠可以長到一啲知識啦，同埋好多時見到咧係你喺車廂裏邊又無端端阿叔又打阿叔啊，定唔知又打兩錘啊，又剩嗰啲，其實嗰啲一報警咧，兩個就毆鬥。咁就其實係浪費緊納稅人嘅金錢嘅，都係啊，係啊，所以有咩事真係要冷靜，冷靜處理就可以唔使利用咁多公眾資源。唔係公眾資源，係公帑。公帑，你有份交稅㗎，嗰啲資源你有份㗎。係咯。唉，都係自己保障翻自己嘅權益啦。好啦，我哋今日呢一集呢個憤怒嘅 APM 大亂鬥又到呢度啦。咁就多謝大家收聽落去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睇翻多啲舊片。冇錯啊！我哋今次呢個特區一發咧，又去到呢度咯。好啦，有咩突發嘢，我哋會再繼續同大家講噶啦。好，今日就咁完。拜拜。拜拜。